哈嘍，大家好，我係飛山。嗰次我講個毀掉塔樓呢個塔，呢個真係要整爛啲嘢，整到啲人類死咗。Super Games，我之前呢好似冇玩過嘅呢個，玩經典。係啦，我呢個之前玩過，買咗隻寵物咯，喺度買寵物，買咗呢個咩啊？唔知係呢個喺度買咯，呢個咯 ，Blue Dragon。嗱，呢度就係一個 Obby 嘅奧比，我哋完成佢就會獲得 money 啦。我呢個，哎呀，屎仔，蝕幣雞喎，好卡啊！蝕雞咯，蝕雞哥，雞啊！哇！蝕雞哥，哈利路亞，神是悲啊！哈利路亞，哈利路亞呀呀！哈利路亞，哈利路。OK， 呢個真係好難。呢個應該係咩色啊？蝕雞哥。哎唷！你就係唔俾我過去嘛，好，我就簡單都要過去。啱啱個應該係綠色，呢隻對面嗰個綠色係咪綠色啊？耶！就會獲得，好似冇嘢獲得，哎唷！唔係呢個，佢一嗰個人一拍過嚟咁咪，你係咪傻㗎呢個人？唉，玩家贏了，哇噔噔噔噔 ，OK， 揀呢個，係啊，揀呢個，想呢個咩嘢？我真係我呢個，等我講乜嘢？我妹妹又喺度嘈啦，因為佢係屎嚟嘅。哇！咩事？原來喺度啊？點解好似冇乜作用佢？哇！巴士直接飛過嚟都冇事啊！啦，冇事。啦，呢個係唔會食呢個，當我講錯嘢啦。好似好痛咁。我好驚啊！哇！咁差，咩要拗幣啊？哎唷，行啊你！我靠！偷襲嘢咁勁嘅！咦，唔係，有邊個？辦公室。我勁喎，頭先啱嗰個，我 BB 爸爸 BB
水哦，雙重麻煩。我係玩家，我係玩家，不過我小白喎，唔係，我可唔可以搭車啊？可唔可以搭車啊？你可以耶，可以搭車耶，搭唔搭順便車啊？哎，the fuck？ 誒，不是，唔好意思，啱啱好似講錯話，唔好意思啊。唔係點解殺到都得咁都得你咁？我飲下水。喂，你唔好吞口水喎。一起同歸於盡，好唔好？如果係嘅話咧，我會一齊同歸於盡，一齊跳落去咯。如果係嘅話咧，因為我笑死咁就，哇！有冇事啊你哋？哇！你啱啱見唔見到個人俾人殺咗啊？冇事，不過佢同埋架車飛埋落去啊！笑死我啊！回家嚟放嘢啊！太好笑啦，笑到要死我！睇下有咩死亡聲音？咦？你等我一陣，我接個電話先。乜事？知道我拍埋呢個片就得㗎啦。拜拜。知道，拜拜。我哋搞掂啱，我啱啱咧要，我啱啱媽咪打俾我啦，所以你我接應。哎呦！噔！唔係。凍結故障 bra， 啱啱嗰個係咪故障？我搭電梯，我要愛啦，我肯定要啦。你搭，快啲走，快啲上去，呢度好危險。後面個人做乜鬼啱啱咧？你見唔見佢啊？哇，好金！你見到嗰個人咧？哇，咁危險嘅情況下搭電梯得唔得㗎？哎呀，得唔得㗎咁？電梯冇電了！好你卡住咗啊，落唔到去啊咁。跌海嚟，將成個呢一齊跌落去啊！我妹妹又喺度嘈啦！哇！我救！冇啊！冇法轉動啊！唔係，我妹妹又喺度嘈，你可唔可以唔好嘈咧？係啊，因為你嘈，我咪嘈。我妹妹傻㗎佢，佢又喺度嘈啦！我妹妹係神經病，所以你哋唔好理佢啊！傻傻地，我開大聲啲，黐線啊佢！唔好講黐線都係。
有啲冇禮貌，所以係傻嘅。佢話又要拖下啲傻。我要買嗰個 bra， 唔記得咗添。喺邊度啊？揀呢個，揀呢個。呢個好，呢個。行樓梯，行樓梯幾健康係咪？哇！哇！但玻璃好似都冇事喎。有事啊！邊度放？噔啊！真冧嗰時超級，哇！行住呢度先咋？有冇咧？快啲上嚟啦，你哋！真係冧嗰時即刻爆咗！快啲啦，都未死！哇！SMG bro！ I know！ 玩你啫！我超級嬲啊！嬲！我超級嬲咯！我想裝備嗰個邊度有個 bra 字啊？揀咗嗰個 bra 喺邊啊？冇 bra 字喎。雙重麻煩，火輪寶。咁 bra？ 哇！哎呦！你咁係破壞公物喎！哇！喺最上面。我操！哇！哎呦！好啦，咁今日嘅影片就差唔多到呢度啦。如果你中意影片咧，你可以訂閱同埋點讚喎。我哋邊先下次見，拜拜。